大家好啦，咁我係中槍組嘅阿 Tom 啦。我自己咧本身就細個咧就跟住爹哋媽咪都返教會咁樣啦。咁其實當時咧對信仰啊或者教會啊嘅概念咧其實都模糊嘅。但係記得小學嗰陣時聽過耶穌竟然為我哋喺個十字架上面犧牲自己嘅生命，為住赦免我哋嘅罪咁樣啦。嗰刻就感動咗我，就信咗呢個主啦。但係當時其實都冇乜特別深刻嘅經歷去令到我覺得呢個信仰係好特別㗎。到我真係去到真係升中學啊，去到有一個新環境嘅時間呢，當其時啦，我同我嘅同學啦個關係唔係咁好嘅，佢哋對我個外表啊可能都感到比較厭惡啊，慢慢令到我同人之間嘅關係產生一種嘅不信任啊，甚至令到我都好多時候都唔願意同人哋去分享自己嘅事啊，或者一啲嘅感受，積埋啲唔開心嘅嘢呢，都屈住咁樣嘅，變到個人真係好封閉啦。咁我當時都有求問過神，點解要我喺呢個中學生涯都會要面對咁嘅情況呢？我都平時有返教會啊，點解會有咁嘅經歷俾到我呢？慢慢我就覺得同神之間，即係我就變得唔係好信任佢啦，甚至諗嘢都好負面嘅。直到即係我去到即係大學嘅時間呢，神俾個機會我啦，去回心轉意，重新去認識佢同埋了解佢更加多嘅。咁喺上帝嘅安排之下啦，我自己就喺學校入邊參加咗一個嘅基督徒嘅團契啦。咁當中其實嗰度啲人啦都好願意分享佢哋自己啦，甚至佢哋都唔會介意我過去有一啲嘅情況啦，同埋見到我可能都好少去同人哋分享嘅時間，好怕去坦誠去表達自己諗法嘅時間呢，佢哋都好願意一步一步咁樣去接觸我嘅。佢哋都會因住基督嘅緣故啦，去將呢份愛去感染到我，令到我願意更加投入喺呢一個信仰入邊，甚至讓我覺得感受到上帝嘅拖帶。所以藉住呢一個情況啦，我都想以一個以愛還愛嘅心，讓到我可以喺神嘅入邊得着釋放。喺呢個過程入邊啦，神讓到我嘅生命都可以得到改變，令到我都立志一生想跟隨住呢個上帝嘅。咁而家雖然出到嚟做嘢，即係好多時候都面對好多唔同嘅問題啦，或者工作上面好多不如意嘅事，但係啦，我都深信住上帝一直會拖帶住我成長嘅，亦都凡事啦以佢為中心，靠住得力，我相信咩事都可以勝過嘅。多謝。Amen。記得訂閱簽物見證頻道，撳埋個鐘仔，同埋幫手分享、點讚，等更多人認識神。